快樂。 Thank you。好啦，辛苦今個月嘅搞手 Suki，我哋而家咧循例都請 Suki 講幾句啊。首先，多謝大家百忙之中都抽空出席我哋每月一聚啦。希望我哋可以繼續秉承住朋友唔係有事先見嘅宗旨，繼續每月一聚。好，咁而家將時間交翻俾下個月嘅搞手 Karen。OK， 因為我哋下個月咧係冇人生日嘅，所以我哋要夾翻個日子，睇下大家幾時得閒啊！咦，我申報咗先，第一個星期六我約咗牙醫檢查牙齒啊。哎呀，我嗰個星期日都唔得啦。嗱，我喺 Google Canada 度整咗個投票，大家入去睇下邊日得。喂呀，冇一日齊人喎！嗱，而家最多人得嘅係20號。Susan， 你嗰日趕唔趕到時間啊？嗰日我去帶個女睇牙科保健啊，晏啲咧仲要帶佢去學琴。吓，咁14號，阿 Ben 你就唔就到時間啊？有啲難度，屋企嗰兩老嗰日要定期見牙醫，應該全日陪住佢哋。哇！你哋一個二個啲牙冇咩事啊嘛？咁多人牙痛要睇牙醫嘅？唔係啊，牙醫唔係牙痛先要去見㗎，我哋只係習慣每年定期都會檢查睇牙。冇錯啊，其實大家不論年齡、性別，人人都要為口腔做定期保養㗎。咁就真係好似護齒宣傳咁講，人人愛牙，年年檢查。好啦，翻嚟先。既然大家啲時間咁難就，咁不如就第一個星期六夜晚啦。咁我晏晝睇完牙醫就過嚟會合大家。好。